Hello everybody，我而家嚟到根河市呢個叫做冷極溫度計嘅地方啊。估下而家係幾多度？開估-13度。我嚟到內蒙嘅漠河啦，睇而家溫度，中國冷極-13.3度，頭先仲係-13度咋，而家已經負多咗0.3度啦。純鹿之鄉，聽日就會去睇純鹿。呢個最凍曾經錄得嘅溫度係-58度，係中國最北嘅城市，第二北嘅城市，最北係北雄市，第二北係根河市。長知識未？寧靜冇人嘅根河市，好正。純鹿之鄉，冷極-58度。哇！成個市都冇人㗎呢度。哇！我有機會想嚟到一次。平時去歐洲啲地方冇人好驚，但係呢度又唔會喎，覺得好安全喎。